哇，有個氣球喺度。係啊。啊，望到個劇院啊，好靚啊！不過好大雨啊，好犀利啊！一開房門呢邊就係廁所，浴缸有啦，有個大鏡，呢邊就係衣櫃嗰啲嘢。哦，保險箱鎖匙。無敵大海景啊！成個歌劇院睇得晒，唔需要落雨咯。擺個氣球喺度，哇！有蛋糕。哇！個雪櫃好多嘢喎，酒板都有，睇啲咩先？哦，啲杯，呢個咧零食，哇！好精緻啲零食都。哦，呢啲係杯嗰啲嘢，吸索嗰啲。因為有咖啡機喺度，你就可以飲咖啡添。咦，原來張卡片咧好靚喎。